如果你係呢度嘅主人，你一定 like， 因為呢度係主人房，有露台之餘，仲要係向南望翻成個水塘景觀。再褪後睇翻三面單邊嘅床，做埋一排到頂嘅櫃，電視櫃都有啊。咁我哋由門口入嚟開始睇啦。呢個單位總面積係1389尺，係一個4房2廁主人房，有露台嘅。嗱，客廳有咁大，不但止啊，再睇埋飯廳，飯廳都仲要坐到6個人。鏡頭後面就係你個廚房啦。睇埋啲房間先，呢間第一間房。望翻水塘景觀，向南嘅，客廁都係有明窗嘅設計。第二間房都做好晒裝修俾你噶啦。咁我哋睇埋第三間房，嗱，呢度做咗個隱形門嘅，行入嚟呢度係一個活動房。嗱，屋企嚟咗客人咧，就叫佢瞓呢間啱晒噶啦。係呢個就係片頭前嘅主人房啦。嗱，三面落床，有露台，景觀向南，望翻成個水塘景觀。再睇埋套間。嗱，咁如果對以上呢個單位舜宇天匯全新電梯樓1389尺4房2廁有興趣，打俾我 Ivy 約嚟體驗下啦。到時再見，拜拜。